總共有6本書啊，講閱讀嘅有呢一個精讀筆記，呢個白花油、備戰錦囊同埋救心丹。如果你時間緊迫咧，冇時間去好詳細咁樣溫習，又或者你嘅小朋友咧唔中意睇咁多字嘅，中意簡而精嘅話咧，黃老師建議你呢一本。如果你想從頭到尾打返好個基礎，由零開始慢慢去搞清楚每一樣嘢嘅邏輯咧，就建議你呢本，因為呢本咧仲有埋影片去教學嘅，會仔細同埋詳細好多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啊，我想操練多啲啦，唔使再睇咁多教學啦，呢一本就實戰嘅，操練為主，入面就全部都係練習嚟嘅。講到作文啊，又係如果你想速成啊，我要背範文，我要應付到我嚟緊嗰次考試就得㗎啦。咁你就去買作文24味啦，入面有好多範文同埋好多素材俾你去背嘅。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想執好每一句佳句嘅用法，我想精通自己修辭手法嘅用法，咁咧你就買呢本作文筆記，入面有非常之多嘅佳詞佳句俾你去參考，俾你去寫好每一段同埋每一句句子，得唔得嚇？以上咧就係呢幾本書嘅分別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解決你哋嘅中文難題啦。再見。